我想幫你，仲選數住幫你。Bonnie 全新私人貸款 App， 幫你自主生活，幫你跨越界限，幫你解鎖成就，隨時隨地資金即到手。但 Bonnie 數住幫你，輕鬆做自己。成功申請即享8800蚊現金回贈，立即下載 Bonnie 百富邦 Credit。借定唔借還得到先好借。今集係由富邦財務全新推出嘅私人貸款 App Bonnie 贊助，新客戶輸入優惠碼 BONIWINTV 申請貸款，成功提取指定貸款額，最高可以獲得8800蚊現金回贈。詳情可以留意影片下邊嘅優惠內容。好啦，歡迎收睇4月28號嘅賽馬年金術啦。咁啊，今期咧就跑呢個谷草野賽啊，9場賽事啊，咁啊頭場開跑咧就呢個6:40啦，咁啊即係6:8啦。咁啊多寶方面就冇噶啦，咁啊始終都係大賽過後啦，清晒啲多寶噶啦。咁啊今期咧繼續1拖3嘅正負 Q 推介啦。咁啊今次推介場次咧就係第5場啊，呢個4班1800米啊。膽咧就攞翻近期就on晒 form 噶啦，2號嘅型號威風啊。咁啊型號威風啦，咁啊連續打2場上名噶啦。咁當然最吸睛就係講緊上場5-3啦。暫冇少少強組嘅賽績出嚟嘅，咁點解咧？自用名區啦，咁啊大家都知一場5-3咧就係、破晒呢個班制紀錄時間啊，咁所以咧呢一隻自用名區咧上到3班咧都係差啲贏到嘅，咁所以呢一組咧我一定會 mark 低啦，咁啊甚至乎講緊咧第2名嗰隻香港神區咧，其實再出咧都經已搞掂咗噶啦，咁啊再數落去啦，綠色好景就麻麻地啦，咁我相信呢一組咧就開始煲緊啲即係強組嘅積出嚟啦，咁啊而呢一隻型號威風咧，其實上場呢場5-3咧，名次上係差過自用名區啦，但係表現上咧，我覺得都其實係好少少嘅，咁點解咧？嗱。自用名區就當然啦，你雖然你話講快步速啫，但係其實佢係貼住強人者順走噶嘛。而家型號威風咧，其實全程都係講緊啲二電望空噶。咁啊，如果蝕步速嚟講咧，呢一隻咧就一定係最蝕嘅啦。咁而最後咧，佢都係可以打翻上嚟嘅。咁證明呢隻馬咧，其實係可以上到1800都冇問題啦。長嚟嚟講就肯定有啦。咁今次啦，真係上到嚟1800啦，我估計佢6檔咧都係擺前啦。咁啊，騎師方面咧換咗奧爾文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咁因為始終呢一個騎師咧，騎姚冠輝嘅馬咧就特別準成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好嘅檔位情況之下啦，同埋咧操練上都充足嘅。今場嘅放頭馬咧唔係話特別多啫，我估啦爆笑會擺前邊嘅。咁數落去就應該係呢隻型號威風咧就貼住呢個爆笑一齊放嘅。睇下會唔會有慢步速啦？如果有慢步速嘅呢隻馬咧，絕對係一個交代嘅好機會啊！落到嚟4班都係有個支持分噶啦，咁睇下可唔可以盡快就交代咗先啦。咁膽咧就係俾2號型號威風啦。冇錯啊，型號威風呢隻馬呢，咁其實喺即係近期嘅賽事入邊呢，都開始有啲腳影俾大家睇到啦。落到嚟4班呢，165即係1650呢啲組別呢，其實水準都唔係話太強嘅啫。咁其實你對嚟對去都係呢堆馬啫嘛。咁其實外地本身都已經跑到上1600嘅，咁而家加多200米跑上1800米呢，對於啲有多少成長嘅馬匹嚟講呢，相信都啱腳法嘅。咁啊喺度同拍檔一齊推介呢隻2號型號威風做馬膽先。咁嗱配腳方面呢，我其實就都係喺553入邊咧就尋寶嘅，咁因為呢組馬咧，因為都講咗啦。自用名區咧，咪段快開咁之下咧，就破班制紀錄時間嚟到贏馬嘅。咁啊，末段時間啊當然開得快啦，講到明段快。咁所以咧呢一場賽事入邊咧，我自己首先咧會睇中一啲喺末段咧交到啲快時間嘅馬嘅。咁分別會係啲咩馬咧？咪川河首區啦，咪香港神區同埋綠色好景嘅。咁啊頭先拍檔奧斯卡講呢隻自用名區嘅時候都講到啦。咁啊香港神區咧再出咧574嗰組咧就已經係 win 咗噶啦。咁啊綠色好景之後再出咧，咁都係跑翻谷咗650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入 Q 嘅。咁變相咧，其實你見到呢一川河首區咧，佢交嗰個末段時間咧，其實比呢兩隻馬係更加之出色嘅。講緊交22.88啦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，咁跑4班咧，即係中距離嘅賽事，呢一川河首區咧，必定要留意住嘅，因為同佢一齊交個快末段嘅馬匹咧，之後係一 win 1 Q 㗎。咁所以咧，呢隻嘅川河首區，相信咧都會係今次咧熱門分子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覺得根據翻上次個表現咧，值得喺度
度咧做個配腳推介嘅。咁啊，同拍檔一齊先推介呢隻5號嘅川河首區先。咁啊，川河首區有少少打游擊嘅味道啦。咁啊，事關咧佢季內贏嗰場143咧，咁啊密出嘅，咁啊用黃志宏咧後上咧喺裏邊穿上嚟嘅。咁其實大家可以再睇翻53嗰場，即係正如拍檔所講咧，其實佢頭段咧有少少脫節嘅。咁當然啦，可能就真係個前面段速太快啦。咁而佢最尾咧都追翻唔少嘅，其實都係輸3個馬位啫。咁之後嗰場593咧，咁啊黃志宏中段走上去都係游嘅啫。咁啊跑呢個2200有少少練氣嘅味道。今次咧嗱1600上嚟2200，再縮翻落1800咧，成班嘢都係對路噶啦。跑法就唔會太大特別噶啦，都係裝喺後邊衝一段嘅啫。我相信呢一隻馬咧，未必話太受到即係當日嘅場地影響啦。咁啊，因為事關佢贏嗰場咧，都係突然之間喺裏面穿上嚟嘅。咁所以呢啲馬咧都係賭個套路嘅啫。如果你覺得佢今場係嘅咧，就應該要啦。咁再加埋啦，佢前一場嗰場3咧。大家一致覺得係呢一堆馬咧，其實都有機會創到再出會創到唔錯嘅成績出嚟嘅。咁所以呢隻川河首區咧，一定要抹翻低嘅。咁之後咧，俾一隻馬咧就係撇開嗰場553噶啦，就係10號嘅大將啊。咁啊，其實呢隻大將咧上場當然名次就倒退咗啦。咁當然都有藉口嘅。咁啊入彎嘅時候咧，就喺馬群裏邊啦，咁啊末段咧又係塞嘅，咪當隔一場咯。咁你再睇翻之前481咧，咁啊481嗰場咧，正正又係跑呢個4班千百米嘅，同埋都係同埋嗰隻妙算奇勝一齊跑嘅嘛。咁所以呢隻大將咧，如果你話今次妙算奇勝咧換阿潘頓大熱嘅時候咧，我相信呢隻大將咧，只要交翻出咧481嗰場喺內欄衝上嘅走勢咧，其實講掹翻啲3344咧，其實一啲都唔出奇嘅。今次排2檔換阿班德利同偉達今年合作咧就相當之好啦嚇，咁我相信咧，即係換翻個即係騎練合作好嘅人咧，我相信今次跑嘅成績都會再延續翻今季咧有上名嘅機會嘅，咁所以咧第2隻配腳咧都係預期範圍內㗎，就係10號嘅大將啊。咁啊大將呢隻馬咧，咁其實自從上到嚟4班之後咧，咁我自己覺得佢嘅表現咧，你話好即係 surprisingly 咁進步又唔係嘅，咁但係始終咧每就喺陣上交咗一啲唔錯嘅走勢上嚟啦，咁啊個分數咧，咁啊雖然因為真係枕住跑近啦，唔會話調整得太多啦，咁但係我相信始終咧呢啲馬都未見底嘅，咁跑咗幾場之後咧，特別是嚟到即係季中尾階段咧，可能整體水準偏弱嘅情況之下咧，都要將呢啲馬加入翻喺個投注組合入邊嘅，咁啊同拍檔一齊推介10號呢隻大將咧做第2隻馬膽啦。咁最後一隻咧都係包翻啲可能有機會係熱門分子嚟嘅，咁啊6號呢一隻嘅妙算奇勝啦。咁啊其實之前喺唔同嘅平台入邊咧都即係推介過呢隻馬噶啦。咁啊其實講緊3歲仔咧，枕住都可以喺一啲較中距離嘅路程入邊交到啲追勢咧，已經真係相當之唔錯噶啦，亦都即係令人期待呢隻馬之後嗰個發展啦。咁啊上次嘅543咧，其實就轉咗過去2000米，即係田草2000米作賽嘅。咁講緊對上嗰2場咧，其實都係跑緊個谷草1500米。咁上次係試下玩下啲新嘢啦。咁但係咧，好唔好彩就係咧，我自己覺得喺嗰場賽事入邊咧，佢嗰個即係衝勢啊，或者個走位咧，其實都唔夠其他馬咁嚟到發揮嘅。咁就算你話即係之後喺中距離賽事入邊即係都有啲走勢啦，咁叫修正翻，都即係叫衝翻上嚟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，現階段嚟講咧，2000米可能對佢嚟講真係太過吃力啦，咁仲要對住啲年長馬孭住個比較重啲嘅磅位咧，可能都真係有啲辛苦。咁今次咧翻過嚟谷草1500米咧，我相信喺個級數上面咧，當然就冇田草2000咁高啦。咁所以咧亦都要留意翻喺個配搭上面咧，今次就轉咗用潘頓㗎啦。咁之前即係霍雲星幾次都合作愉快啊，都叫做唔會話犯咗太多錯誤之下咧轉咗潘頓，咁仲要喺賽前咧加咗個眼罩，咁我覺得成單嘢都相當之正面嘅。咁啊最近一次即係阿廖 Sir 咧咁嚟到谷草加個眼罩嗰隻咧，其實都係贏埋嘅嗰隻嘅翠紅啊。咁所以跟翻呢個套路之下咧，加上強配潘頓咧，相信都唔會話揸流攤㗎啦。咁啊配腳方面咧，就咁最後一隻就推介6號呢一隻嘅妙算奇勝啦。係啊，咁啊呢隻妙算奇勝都要包翻啦。咁啊盡管呢隻都好大機會就大熱噶啦。跑法嚟講唔會有太大特別嘅，都係擺中間或者後邊又衝一段啦。咁啊潘頓搞得掂啦。咁啊始終咧廖康明近期啦，即係講緊近呢4-5次嘅 B1馬咧係好比季初嘅，咁所以呢一隻都要投以相信嘅。咁啊中嘅我哋心水，我哋今次提供咧就係呢個1拖3嘅勝負，叫話第5場4班1500米嘅賽事。咁啊心水咧就係2號嘅型號威風啦，咁啊拖翻5號川河首區啦，6號妙算奇勝啦，同埋呢個
16嘅大獎俾大家參考下嘅。咁啊，呢條片差唔多啦，咁記得 CSS 我哋 WinTV 嘅 channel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想幫你，仲選數住幫你。Bonnie 全新私人貸款 App， 幫你自主生活，幫你跨越界限，幫你解鎖成就，隨時隨地資金即到手。但 Bonnie 數住幫你，輕鬆做自己。成功申請即享8800蚊現金回贈，立即下載 Bonnie 百富邦 Credit。借定唔借還得到先好借。